當我哋見到我哋周邊國家、周邊地區都有同類型嘅網約車，其實已經行咗好多年。咁我哋其實相對嚟講，其實係落後咗。咁呢個制度其實你個大髀係科技嘅進步，去改變我哋人嘅生活出行嘅習慣嘅改變。所以呢個都係大勢所趨，都感謝局方同埋一批嘅同事，其實努力去破除好多唔同嘅關卡障礙去做到。咁喺呢度呢，我哋幾點建議呢，其實都想去到反映翻啦。頭先其實都有委員提到咧，其實個識別嘅問題。咁呢度呢，請主席容許我展示下。其實內地呢，我見到咧上海呢，其實都好清晰咁顯示嘅。咁喺車尾呢，咁其實好清晰咧，就顯示咗啦一啲嘅合規碼。咁QR code，我相信咧部門應該都可能都會了解到。咁呢啲咧其實好清晰咁顯示咗咧有啲嘅QR code啦。咁普通市民咧都可以即刻去照到，亦都上面有監督嘅電話。咁相信呢啲都係我諗都要增加個識別性啦，令到我哋普通市民無論乘客都好咧，更加可以咧去有效咁去到識別到，除咗喺APP 啊 App 度啊去到睇到之外，我相信普通市民見到無端有架車停喺度，會唔會係非法咧，定係唔做緊啲乜嘢咧？唔知係發生緊咩事咧？咁如果有呢啲咧，其實普通市民就算唔係搭緊網約車嘅市民都知道，原來呢架車係網約車接緊乘客，咁先係停喺度嘅。咁相信都要識別，無論駕駛人士喺後邊咧都要識別，因為無論個乘客或者駕駛人士後邊揸車都知道佢無端停喺度發生咩事。咁變咗呢啲嘅情況咧，我可以考慮下。頭先我哋有委員都講到點樣貼喺外邊做得好啲。咁咧除此之外，我見到今年咧的士咧其實都安裝咗一啲嘅行車記錄嘅系統嘅。咁相信咧都係目的要保障翻我哋乘客啦同埋司機一個權益啦同埋安全嘅。記錄系統入邊咧都會記錄個車廂啊、的士車廂有冇錄音錄影嘅功能。咁相對嚟講，同樣係點對點嘅機運輸服務咧，當局有冇評估過其實網約車咧係咪需要有相同嘅一啲嘅設備咧，去到俾到佢哋咧？因為都係一個點對點嘅交通服務啦。咁會俾到佢哋以保障我哋乘客或者司機個出行個需要咧。唔該晒。喺繼續睇落去之前，阿銘想請未讚好呢個專頁嘅朋友仔去撳翻個讚好掣，而睇緊 YouTube 嘅你，亦希望你可以撳個訂閱掣後，再撳埋個鐘仔，咁有最新嘅政策同社會資訊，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啦。首先標識嗰度啦，咁會後都樂意運輸署繼續同各位議員有興趣嘅，都有提咗一啲意見啊，無論係物料啊，點樣用多啲科技啊咁，我相信呢一個呢係我哋可以集國家之大成嚟到做得最好。咁過去一段時間呢，其實處方嘅同事呢都周圍有去取經嘅。咁現時呢，剛剛頭先處長所講呢，都已經有一啲初步嘅構思，同大家議員提嘅方向呢都好一致。咁可能跟住落去呢，就會就住譬如嗰個展示嘅方法啊，嗰個物料啊，以至到係可以令到方便到市民去能夠喺嗰度索取到相關嘅資料呢，我哋呢幾方面呢都可以去細化啦。咁剛才第二方面提到嘅呢，就係話我相信日後喺網約車嘅嗰啲車輛裏邊呢，因為佢哋係要接受網約嘅預約嘅，咁所以首先呢，就係話佢哋係有一個嘅全球定位嘅一個嘅我哋叫 GPS 啦，去方便呢啲平台呢係去鎖定嗰架車嘅位置，同埋呢係去監測住佢嗰個行車路線。呢個第一，我相信呢喺作為一個網約嘅服務呢，平台同埋嗰個網約車嘅嗰個車之間呢，就住呢一方面嘅嗰個嘅技術同埋個要求呢，都會有一定喺度。第二就喺個行車記錄儀啦，呢一方面呢，我都知道呢運輸署呢都會樂意呢去同平台呢係去探討呢，係能夠日後如果係喺個牌照條款嗰方面，希望平台呢能夠係喺呢一方面有個清晰啲嘅一個嘅要求，讓到呢啲車呢可以呢令到個平台更好地去監控。咁至於即係可能亦都有啲人有提過喺個車裏邊會唔會有攝錄裝置啊，即係所謂嗰個嘅一個 cam 啊咁咧。嗱呢一個咧，我哋就要小心評估嘅、平衡嘅，因為我記得過去喺大例嘅時候審議嘅時候，都有議員提過出嚟。咁我哋真係呢一方面咧要平衡翻咧，因為嗰個車咧本身咧亦都係一個私家車嘅用途，亦都會載住佢嘅屋企人去出行。如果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去即係去硬性規定佢喺個車裏邊有一個嘅攝錄裝置咧，呢個咧亦都可能影響咗咧一啲嘅私隱嗰方面嘅考慮。咁但係呢幾方面，剛才你提到嘅咧，我哋都可以有唔同嘅措施、唔同嘅方式咧，係去達至到我哋一定嘅要求嘅。多謝主席。